本身我係幾中意日本文化啦，咁我都喺日本讀書翻嚟嘅。對於佢哋嗰個仔細啊，對個質素嘅要求，其實我自己就入咗心㗎啦。偶然間有機會就入咗飲食界啦，做啦。咁其實就一開始就變咗做拉麵先嘅。咁亦都得到一啲機會去咗日本去學埋佢一啲拉麵嘅做法，將嗰個日本 brand 係帶咗翻香港嘅當時。但係佢英國生活就唔係諗翻拉麵嘅。因為有一定嘅難度喺度啦，因為用嘅材料呢邊未必揾到。係啦，我就係因為我唔可以用翻原本或者適當嘅材料去做同一樣嘢嘅時候，個質量一定唔一樣。對於茶餐廳呢個背景，我哋就本身冇乜嘅，但係我自己本身有少少飲食經驗啦，喺香港都咁有唔同嘅餐種經驗。但係嚟到之後，其實覺得呢邊係好欠缺呢個味道。茶餐廳嘅元素係我哋揾唔到嘅。我哋出去做嘢收工之後呢，我哋想揾嘢食。我哋都揾唔到嘢食，係啦，咁變咗就覺得好需要咯。咁咁啱自己亦都識煮，有班兄弟咁啊一齊話，喂，不如一齊搞啦。咁就開始咗構思去開跑馬地茶餐廳呢個概念，係啦。咁啊開始去籌備啊嗰樣嘢，咁直接到萬城第一間開，咁2年幾前啦，7月幾就開咗。咁呢間正式係跑馬地嘅第2間，一路都會繼續開，呢個係必然嘅啦。咁但係你話會係繼續開跑馬地啊，定係會開一啲新嘅元素啊？照顧下當地 local 嘅口味呢，其實都有諗嘅，係啦。咁但係當然我哋都需要一啲有幫到我哋一齊做 operation 嘅 partner 或者一啲員工啊，去做呢件事。同香港有好大差別就係揾到適合嘅人嘅機率係低啲嘅，係啦，即係未必個個識煮。你喺香港揾個廚啊，邊一類嘅廚都會多啲，呢一邊係難啲嘅。咁所以一方面我哋會考量係，如果冇適當人選，我哋係會 hold 住。但係一有適當人選、適當位置，我哋會即刻去拍板㗎。我相信風險乜嘢都有㗎。even 我哋過嚟英國其實都係有風險啦，係咪？咁唔可以話有風險就唔做。咁加上自己都想食嘅，真係咁係有需要嘅。咁其實我覺得係唔需要太大嘅擔心。即係我唔係即係完全好 buy 嗰啲，譬如而家係唔需要人手，一啲機器做嘅生產啊，炒爐你攞個碌咁樣碌咁樣炒嘢出嚟。你哋有冇嗰啲咁樣？冇啊，我哋全人手，我哋啲師傅全部都係。即係幾廿年資歷嗰啲嚟嘅，係啊，啲炒爐師傅好犀利，即係我都好佩服佢哋。但係始終嗰種風味係唔一樣。只要你真係我哋都識煮嘢啦，咁我哋喺廚房煮出嚟，你機器炒出嚟同你師傅炒出嚟係一定有分別喺裏邊。係啊，喺個鑊氣啊，喺個即係有問題嘅時候點處理啊，其實各方面都唔一樣。係啊，人手始終係優勝，係啦，當然要。佢有一定嘅時間去浸淫呢個技術啦，但係我始終覺得有啲嘢係需要人手做。所有嘅 recipe 咧，我哋定好晒㗎啦。咁味道啊嗰啲，我哋都相當穩定嘅。咁而我哋負責嘅師傅都係有一定經驗喺度。咁所以個出錯嘅程度係好低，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之一啦。咁我本身都講咗，我喺日本讀書啦，日本人概念多啲啦，叫做咁對個品質要求係真係比較重嘅，係啦，咁所以用嘅材料啦，我哋唔會隨便揀，都係啲靚料。even 茶葉你做唔到香港個茶味道，你茶餐廳就唔成型㗎啦。咁我哋一定係運過嚟嘅，喺香港運翻茶葉過嚟嘅。咁所以一定係堅持嗰個味道俾你哋。喺 menu 上面啦，邊幾款係你大推一定要試嘅？咁我都係跟翻客人嘅一啲 comment 啦，去推薦翻俾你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大部分都好食㗎。咁乾炒牛河啦，
咁我覺得係相比其他嘅地方喺英國嚟講咧，我哋嘅質素係高嘅。沙爹牛肉啦，咁呢個常餐嚟講，我哋係出色嘅。炒飯，我哋嘅炒飯亦都係冇問題，絕對係10次做咗10次都係咁高品質出嚟。咁而我哋呢度呢間咧多咗一個叫做煲仔飯，咁喺曼城茶餐廳嗰邊係冇嘅。咁煲仔飯嘅質素亦都係相當高。咁而喺英國嚟講咧，亦都唔係周圍揾到。咁呢一個零禮拜，其實大家食過之後都話：哇，好好食！你啲豉油落去係喳喳聲嘅。咁我相信真係可以嚟試下，大家可以不妨俾啲意見我哋。其實距離都係一個問題嚟嘅。我哋啱啱開倫敦，而家我哋都會面對呢個咁嘅問題。但係我哋一路開餐廳嘅概念，本身就係話，其實我哋香港人過到嚟係有咁嘅需求，我哋想帶翻呢個味道俾佢哋。以咁嘅心態去做一件事嘅時候，咁我哋淨係照顧到曼城啦開頭。咁而呢一邊係有咁嘅聲音需要，咁啊又撞啱有 partner 可以幫啲兄弟幫到手，咁變咗就。第二個區就揀咗呢度Sutton。咁其實其他仲有好多區域，其實都應該有相當多嘅香港人聚集嘅。咁其實嗰啲都係我哋跑馬地茶餐廳嘅 target 之一。但係之後可能逐步。咁你話距離點樣解決？其實技術上嘅問題其實係有得諗嘅。所以其實唔需要喺剎那太擔心嘅都係。只要佢有需求，我哋就會考慮。我唔係覺得個競爭有啲咩大嘅威脅嘅。係啊，即係就算我喺香港做都係。做好自己先，呢樣嘢係首要嘅，係啦。咁你做得唔好，你根本就唔需要講競爭。你做好咗，自然有人嚟幫襯。所以我哋又唔係要做到好大，好幾百人嘅餐廳咁樣。其實你幾十人嘅餐廳，其實我哋大部分香港人都喺呢度生活都唔止呢個數啦，係咪？咁其實好容易會坐滿嘅啫。所以其實唔使擔心嘅，係啦。咁但係你話我哋嘅質素，你見到我哋人手唔慳嘅。有我哋員工樓面有幾個，廚房有幾個，其實你都話啦，工資其實係一個主要成本之一。咁我哋都唔考慮 cut 人，去用少人手去做呢件事。希望你係短時間可以食到你自己嘅嘢啊，跟住大家可以快啲可以翻台，可以個個都試到啊咁樣。即係我哋係希望係咁樣做到咯。香港係純粹速度嘅一個城市啦。當初我哋個個都係俾板跑嘅，咁我哋希望過到嚟都係攞翻嗰個感覺。同香港嘅對比啦，比較強烈嘅就係醫療冇咁方便啦。即係當你有身體唔舒服嘅時候，我哋會覺得係比較去揾到我哋即係比較急切性或者係快速嘅一個治療幫助咯。呢個係比較明顯嘅一個分別。咁相對我唔知應唔應該講嘅就係，其實我哋嘅感覺就係英國係比香港係有啲落後嘅。譬如電話個網絡啊，各樣嘅成個 network 咧，都係未夠 user friendly 嘅，有啲嘢係好大嘅一個對比咯。對比我哋香港嗰陣時嘅生活，咁其他佢哋都有佢嘅好處啦。當然自由度高啦，細路仔讀書我啲細路仔覺得係舒服咯，適合佢哋啦，冇咁大壓迫啦。咁即係有好有壞嘅，其實係啊。咁所以其實至緊要係適應翻呢邊嘅生活，唔好淨係要求佢哋你要好似香港咁樣。你都適應晒啦。其實我係比較容易適應嘅，我都係周圍走嘅人，係啊，就依份去日本讀書啦，亦都翻過國內中國國內翻工啦。咁其實我自己都係而家今次嚟到英國啦。咁其實我係好少可定喺一個地方嘅，係啊，所以我係容易適應，天生天養嗰啲人。其實佢跑馬地，我哋就冇人住喺跑馬地嘅，係啦。冇咩？咁但係係咯，個個都中意跑下馬仔、數下馬仔啦，即係俗啲講句，成班爛賭仔。咁就係咯，咁諗下點樣可以有香港特色？大家一齊坐低嘅時候，個個都話
既然個個都中意賭下馬仔，就跑馬地啦咁樣，就一個個一提到跑馬地就知道係香港。其實馬係照跑嘅，係啦。咁其實舞照跳其實英國我哋覺得冇乜，我哋接觸唔到呢啲文化咯。係啊，即係以我理解係通常都係去飲下啤酒啊、酒吧為主咯啲人。咁英國嗱好老實講，以娛樂嘅方面去睇係比香港悶好多嘅。係啦，好彩就有班志同道合嘅兄弟喺度，咁都會來來打下桌球啦，係啊，踢下波啦，咁其他都係喺餐廳度嘅呢啲時間，咁變咗都叫做充實咯，係啦，年紀大都唔跳舞噶啦，跳舞啦嘛，年紀大啦，即係其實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其實平日都好啦，其實都有可能係排隊排到3、4點。我哋開心嘅，好老實，真係開心嘅。咁開始咗2年幾，都喺英國開始，好多香港人都會略有耳聞啦，聽過我哋個名咁樣，一見我哋開都真係過嚟試下支持我哋，咁相當多謝佢哋。咁我哋亦都希望佢係開心，食到佢哋想要嘅味道走嘅。灣。